由信念沿路帶領，從迷霧裏找光明。步入最黑暗路程，人都沒有身影。尋遍現場沒見證，全憑直覺做反應。專心細意去聆聽，蒙着眼睛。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無從受騙，真相困於光源背面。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，才伸手去剪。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，感覺原來未變，還有另外苦也是甜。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，情懷原是當天，塵埃未現。你翻得嚟呢一度，證明你放唔低。呢度係我哋最開心嘅回憶。你心入邊仲有我噶嘛？係咪？帶我走。我當事人喺唔情願嘅情況底下簽咗婚約，所以佢先選擇決定申請婚姻無效。我諗如果你盡快同阿欣做一對真夫妻嘅話咧，咁啊再冇得用呢樣嘢嚟去申請婚姻無效。Yannis 冇翻到我哋屋企，佢又唔會翻去佢老豆度，佢可以去得邊啊？咪就係海邊間屋咯。Yannis， 你冷靜啲聽我解釋啊 ！Yannis 啊！喂，啟樂 ，Yannis， 你聽我解釋。解咩釋啊？咪換呢件事點都唔會接受㗎，你唔好解釋啦。咪揾！唔好打，你誤會咗啦。你真係冇蝕底俾佢啊嘛？冇 ，Aiden 真係叫醒咗我，然之後話俾我知爹哋嘅安排。Aiden， 唔好意思啊，即係頭先咁嗰啲火啊，即係衝咗上個腦度，咁話控制唔係好到，我冇打親你啊！唉，算啦，你都係為Yannis好啫。呢段時間有你陪住佢照顧佢，我都放心啲嘅。頭先你哋話你爹哋有安排，個安排係乜嘢？佢揾人迷暈我，然之後車咗我嚟呢度，再慫恿 Aiden 嚟。總之，佢想我哋做一對有名有實嘅夫妻，等我唔可以用未行房嚟申請婚姻無效。嗰條友真係為咗目的咩都做得出㗎喎，佢咁同揾人強姦佢自己個女有咩分別啊？都知不嬲都冇人性㗎，估唔到連呢啲嘢都做得出，仲配做人老豆咩？好在 Aiden 你係正人君子，所以先至冇事咋。唉，其實我都明白Yannis點解咁抗拒呢段婚姻嘅，因為當中竟然間涉及金錢利益。Sorry 啊，我都唔知會搞成咁。Aiden， 我知道我要申請婚姻無效係對你好唔公平，但亦都希望你明白，呢段婚姻一滲入咗利益交換，已經再唔係一段 pure 嘅婚姻，係一段政治婚姻啊！我都希望你明白，我係真心㗎。你冷靜啲諗翻，當初你應承緊同我結婚嗰陣係咪真心㗎？係就得咯。但係段婚姻已經變咗質啊嘛。最重要嘅係我哋兩個冇變質啊嘛。點解我哋唔可以試下抌低單官司，以夫婦嘅名義生活，試下俾個機會大家？Yannis， 你做任何決定我都尊重，唯獨是今次你申請婚姻無效，我點都唔可以應承。我知你需要時間考慮，我唔逼你 ，OK？ 但我希望你真係慢慢考慮下。我走先啦。走先，拜拜。拜拜。而家呢場官司已經變咗你兩父女之間嘅博弈，你有兩個 choice， 一係妥協，放棄申請婚姻無效。之前喺庭上邊，我已經試過心軟想放棄，但係轉頭爹哋又做埋一啲咁樣嘅事，我真係好嬲啊！我唔想再俾佢控制，我唔想放棄單官司啊！你諗清楚。雖然咁樣做對 Aiden 係好唔公平，但係我接受唔到自己有一段有污點嘅婚姻。OK， 咁你得翻第二個 choice， 就係出庭指證你爹哋脅迫你簽婚書，除非佢肯讓步，說服 Aiden 同意解除婚約。我明，不過有樣嘢我想證實咗先決定點行。Dr. Yu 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揾得你咁急。今次約你出嚟咧，係想同你傾下爹哋個病情啊。大生嘅情況其實都穩定，
如果有咩變化嘅，我第一時間通知大小姐你。咁就麻煩你幫爹哋做多次 MRI 啊，因為我喺美國請咗個專科醫生翻嚟，想揾你一齊研究下。哦，好啊。你最快幾時得閒？我翻去睇睇個 schedule，再同你約時間。好啊，唔該。Come in。咦，得好，點解會嚟嘅？ Yannis， 你點會嚟㗎？你爹哋唔係出咗院咩係啊，但我約咗 Doctor Yu 傾我爹哋嘅病情啦。 ？Doctor Yu quit 咗冇做，你約咗佢啊？ quit 咗？係啊，佢走得好急，我哋都覺得好突然。但係佢應承幫我爹哋個腦腫瘤做多次 MRI 嘅喎。你係主任醫生，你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到啊？你等等啊！你話你爹哋有腦瘤，我睇翻上次車禍入院記錄，一切正常喎。咩啊？正常？你老豆唔係盡到連撞車都係專登㗎嘛？串謀欺詐、教唆強姦，嗰條大鱷有啲咩做唔出㗎？苦毒不吃兒，佢咁樣對佢個女啊，真係人渣之中嘅極品啊！我都估唔到佢呃我可以呃到咁盡。有咩上去慢慢講。點解我間屋咁大陣油漆味㗎？你間屋啲嘢俾人搗亂晒，埲牆全部都用紅酒寫咗好多個死字啊！好明顯係恐嚇啦，一定係大得人做啊！今次佢就搞搗亂啫，咁下次佢做啲咩Gordon 咧？Gordon！ 哇 ，Gordon， 你冇嘢啊嘛？死我！Gordon， 爹哋，我嚟見你。我女咧喺 VIP 房入。不過，淨係帶啲人一個先可以入去。你講嘢啊！你講嘢啊！唔好嘈！等我自己入去同個女傾。係，大山。田人約爹哋出嚟，有咩想同我傾啊？你用阿合嚟逼我結婚，揾人迷暈我都算啦。你做咩搞我朋友屋企同埋恐嚇啫？係因為爹哋唔想你群埋呢班人啊！呢班人教壞你㗎，搞到你婚又結唔成，仲要告爹哋。仲有啊，你搬埋去同嗰兩個廢柴住，似咩樣啊？咪似你就得啦！我教女關你個廢柴咩事啊？乜你覺得你咁樣係教女咩？你係不斷害緊你個女咋？人，我知你個心始終都係錫爹哋。嗱，上一次上級你都冇指證爹哋啊！你就係知我錫你，所以用埋啲咁嘅苦肉計，特登走去撞車，加埋 Doctor Yu 嚟呃我你有腦 cancer。你知我知你有病之後，一定會聽你話，甚至乎會同 Aiden 結婚啊嘛！我而家咩都知道晒啦。人啊，由細到大爹哋都好錫你嘅，你知㗎。只有你同阿 Aiden 結咗婚，你先會有真幸福㗎。點解你講嘅所有嘢都係歪理嚟㗎？你淨係識用自己嘅準則去睇人，究竟我點講你先明啫？夠啦！你點可以咁對爹哋㗎？你知唔知爹哋為你做咗幾多嘢啊？我知你做所有嘢都係為咗達到你嘅目的啊嘛！你睇死我心願，睇死我唔敢喺庭上面指證你。我話俾你知，我知道你呃我咁耐之後，我就冇再心願啦。我一定要喺庭上面指證你威脅我簽婚約。我唔想你再錯落去。既然我幫唔到你翻轉頭，我唯有靠法律幫你。係你逼爹哋。好，我同你賭一鋪，睇下邊個贏。我就同你賭一鋪，驚你啊！不過要賭都有賭本，我哋要首先揾到呢場博弈嘅籌碼。有啲咩回應啊？各位傳媒朋友，係絕對冇咁嘅事嘅，因為我女咧就患咗婚前抑鬱症，所以先至產生咁大誤會，亂講嘢嘅啫。我喺呢度講聲抱歉啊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天恩啊！喂！你爹哋話你有精神病喎，你有咩回應啊？唔出聲得咪？邊隻？第一個手。醫生話有冇差啊？一路成心。
你真係諗住一個人搬翻嚟呢度住啊？好危險噶喎！你唔知你老豆幾時再嚟搞事噶喎。而家出面傳媒風聲咁勁，爹哋應該唔敢亂嚟嘅。況且我真係唔想再連累高高同萬合啦。唔使擔心佢哋噶，佢哋一定唔會介意噶。何況有咁多手足睇住。你哋咁幫我，已經好多謝你哋噶啦。但我真係想一個人諗清楚我同 Aiden 嘅關係。明白。不過我都係唔放心，我會叫阿龍佢哋輪流喺出邊守住噶啦。費事你老豆又嚟搞事。多謝你啊，癲姐。你而家咁樣做已經超越晒你做師爺嘅職責。客咩氣啊？我講過噶嘛，你係盲盒個 friend，即係我個 friend，一定攬你。你個女要告你？天恩呢，梗係俾個死盲仔洗咗腦。枉我為佢做咁多嘢啊！佢居然大義滅親，而家調轉槍頭想咬我一啖。要咬得你入，冇咁易。問過我先啦。我女而家要指證我啊，咁啊搞到我朵臭晒㗎。所以你就同啲記者講，話 Yannis 有婚前抑鬱症。你知唔知咁講好危險㗎？好彩佢哋冇攞住呢樣嘢嚟打咋，否則對你非常之不利㗎。嗰陣時啲記者追到我咁行，你叫我點啊？我咪焗住咁講咯。大生，以後諗住點做，最好先同我商量下。你哋做大狀啊，梗係口才好，乜都兜得翻啦。嗱，最好你快快脆脆幫我同程家打贏單官司佢，咁對你 credit 都好啲㗎。律師係我嘅專業嚟嘅，你唔需要提醒我應該點做。我知你偉大狀未打輸過一場官司啊嘛，但係你唔好唔知，盲仔嗰邊唔係普通律師嚟㗎，佢哋成日踩過界，亂咁出招㗎。至於打官司嘅嘢，你係交俾我啦。你唔好老母行事，節外生枝就得㗎啦。OK？係啊 Susanna，你幫我 drop 一份咧 King Settlement 嘅文件，然之後 send 向我 email 嗰度，我聽朝要用啊。記住快啊 ，OK？ 仲好似以前咁，連餐飯都唔可以好好 enjoy。咁啊係啊，到咗我呢個年紀咧，都想好好咁 relax 去享受一個晚餐嘅。不過可惜咧，小弟喺業界咧薄有虛名，所以有陣時身不由己啫。啱嘅，能力越大，責任越大。而你今時今日法律界嘅地位，都唔係可以隨便停落嚟啊！聽啦，我唔咪喎。係學你話齋，係時候咧應該學下點樣享受一個晚餐啊！為咗連公事都可以唔理咁俾面？唉，咁難得你叫我出嚟食飯，仲係你主動約我喎，點敢掃你興啊？啊不過咧，另外有個好消息想話俾你知嘅，我同 committee 傾過，你轉做常任法官嗰件事應該冇問題，好快可以 confirm。多謝先。不過我要澄清一下喎，我約你出嚟咧係諗住聚舊，唔係收風。仲有食飯唔好傾公事 ，OK？ OK， 飲酒得啩 ？Cheers！ Cheers！ 9點幾啫喎，唔早翻屋企，唔係好似你啲 style 喎。呢排冇乜去蒲啊嘛，咪早啲翻屋企咯。啊，諗到個節目對你嚟講可能有啲挑戰性，想唔想試下？你都會有節目？你好似1年365日都好忙噶咯喎，你仲有時間可以擠出嚟揾節目咩？時間同笑容有需要嘅時候，我都擠得出嘅。冇見一排有音樂啫話？係咩？你冇異議，當你應承噶咯喎。聽日5點鐘見。5點？你咁早收工啦咩？翻工之前嗰個5點喎。凌晨5點？執屍啊？執屍？潮語嚟㗎。喂，你約我咁早，你簡直挑戰我生理時鐘嘅底線喎。有寫先至有得㗎嘛，有時要放低一啲嘢，先可以得到啲嘢㗎。我唔需要任何人。Sorry。Sorry， 我都係唔得。咩唔得？如
如果你只係想揾 nice stand 嘅話，或者我都仲可以，但我 feel 到你唔係。多謝你咁坦白。啱，係要放低啲嘢先會得到一啲嘢嘅。睇嚟好似諗通咗咁喎。例如咧？例如放低夜蒲習慣，試下5點起身咯。Good。Morning。哇 ，sporty look，I like it。你呢個造型我都好少見啦。你咁講，我當你讚我啦噃。不過咧，你揀晨運呢個節目真係好有挑戰性。朋友一到呢個時間即刻熄機㗎啦。跟住落嚟要考埋你腳骨力㗎喎。Shall we go？ Let's go。喂，攞翻你夜晚出嚟蒲啲精力啦 ，come on！ 我平時呢個時間變咗喪屍啦，你唔好得戚啊你！你真係日日都咁跑㗎？我真係佩服你啲大忙人啊！已經成日做嘢做通宵啦，仲可以日日咁跑唔使瞓咩？慣咗㗎啦，瞓4個鐘就夠啦。你像我瞓到太陽落山都得。睇怕你都好少喺咁嘅狀態底下見到呢個太陽㗎啦。以前蒲完到日睇我見光死啊嘛！依家先知原來識 dance 係咁靚。Thanks for your surprise。我部電話咧？嚇！我唔知啊。乜叉都揾唔到。仲諗住撻咗廖丁部手機，就可以揾到佢同戴德仁嘅犯罪記錄。嗰條咁嘅胡鬚仔啊，將所有同戴德仁嘅通話記錄全部 delete 晒啊，連雲端 backup 都 delete 埋啊，淨係得翻12套鹹片咋。鹹濕！而家電話記錄又冇，戴德仁偽造老嬲嘅證據又冇，淨得翻程太喺婚禮之前過數俾戴德仁嘅記錄。咁點啊？你點同人 show hand 啊？當日你爹哋要挾你嗰陣，有冇人聽到可以幫你做證？當日爹哋同我傾偈，新娘房得我哋2個，所有人都喺出邊傾偈同埋影相，根本冇可能會有人聽到。或者可以攞翻你結婚當日拍低嗰條片出嚟，可能錄低咗你爹哋要挾你嘅內容。你仲聽緊啊？係。不如唔好再聽啦，聽咗咁多次都冇發現。靜一靜。喂，我件皮褸花咗嘅，呢排骨化。講咩？邊有可能？冇玩嘢。大佬2隻門牙掛咗喺度喎。pattern 嚟㗎，我先邊有噴你隻膊頭啊？等啊，大佬啊，仲有條罅中間唔係你係邊個啫？我都冇嗌過你呢邊。冇嗌過呢邊，我只嗌。靜一靜。幫我歪翻10秒鐘之前。老爺。喺呢度。唔知係咪因為文大狀你係睇唔到嘢咧？其實條片裏邊咧，就連阿戴德仁先生嘅影都冇嘅。唔知你點樣證明阿戴生係脅迫嘅大小姐？唔使心急嘅，只要睇埋呢個經過處理嘅版本咧，就一清二楚啦。你一撳 play 就真相大白。
廖鼎，你同我搞掂條盲仔佢啊！廖鼎，你同我搞掂條盲仔佢啊！段片雖然影唔到大生，但係清楚錄低咗佢當時講電話嘅聲。拍攝呢段片嘅係一部多聲道嘅錄影機，所以只要將部分嘅soundtrack嘅音量降低，而將向住大生方向嘅聲道調高咧，咁就可以清楚聽到佢講電話嘅聲。而我當事人亦都可以證實，佢喺拍攝呢段片嘅時間之後，的確係受到脅迫。請你講下當時嘅情況。我爹哋喺呢條片拍攝時間之後揾過我。當時我知道咗佢同我未來奶奶 Auntie Connie 背住我有交易，只要我肯嫁俾 Aiden， 佢就會將5億注資俾我爹哋公司。當時我好唔開心，想同爹哋講我要擱置呢頭婚事，但係佢就用我朋友，即係我代表律師文大狀嘅生命嚟要挾我，逼我完成婚禮。呢一份係程太向大生嘅財務公司注資嘅過數記錄，可以證明我當事人所講嘅係屬實。廖鼎，你同我搞掂條盲仔佢啊！法官閣下，我要求大生講多一次呢一句説話，以核實係咪同一把聲。批准。法官閣下，我要求大生講多一次呢一句説話，以核實係咪同一把聲。批准。廖鼎，我搞掂條盲仔佢。法官閣下，好明顯段片入邊嗰把聲係屬於大生嘅，佢當時就係吩咐緊人捉我去荒島嗰度嚟要挾我當事人簽署婚約。反對，我當事人只係話搞掂條盲仔佢，但係並冇指明搞掂啲乜嘢，亦都冇話要傷害個盲仔。問大狀，你係憑咩話我當事人脅迫嘅大小姐？呢一份係大生同一位叫廖鼎嘅男士佢嘅手機 GPS 記錄。入邊可以證明大生當時有吩咐廖鼎去做嘢，而廖鼎係一位有案底嘅黑社會人士，呢方面反黑組都有記錄。綜合頭先婚禮嘅片段聲帶、GPS 記錄同埋當日喺荒島揾翻我嘅航拍記錄，時間上係完全吻合，即係證明大生的確有揾人捉我去荒島嗰度嚟要挾我當事人。睇嚟係巧合到個吻合咯，一個巧合就係巧合，但係一連串嘅巧合就唔係巧合咁簡單。我當事人切身咁樣感受到被要挾，喺唔情願嘅情況底下簽紙同行禮，係絕對有理由申請婚姻無效。戴德仁先生揾一個有黑社會背景嘅人去搞掂文大狀，無論實際上佢係基於咩動機，呢一個行為嘅本身就已經令人好質疑。依家休庭，晏晝翻嚟再審。申請人，大生喺片段裏邊聲帶所指嘅盲仔，亦即係你嘅代表律師文新合，同你咩關係？佢係我前度男朋友，但係今次被爹哋要挾到，唔係因為我哋嘅關係，係因為人命有關。咁當初我嘅當事人程立橋先生向你求婚嘅時候，你係咪真心想下嫁佢？係，我係真心應承。咁婚禮當日，你係咪一個唔情願嘅情況底下去簽婚約？係。婚宴嘅時候，你嘅代表律師，即係你嘅前度男友文新合嚟到現場，你係咪跟咗佢走？係。由上述可見，申請人由心甘情願答應求婚，到不情願簽字行禮，然之後跟咗佢前度男朋友離開婚宴現場，整個過程情緒反覆，只係跟住佢自己起戶行事，根本就唔尊重婚姻承諾，純粹就係為咗悔婚而申請婚姻無效，對佢另一半非常之唔公平。反對辯方無理嘅指控，我一早已經講得好清楚。我當事人發現呢一段係交易婚姻之後，先至想擱置婚禮，但係就受到大生嘅脅迫，所以我當事人係被逼簽字。申請人雖然話佢爹哋大生脅迫佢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大生做得最錯咧，就係揾咗一個有黑社會背景嘅人去勸喻前度男朋友。佢咁做係因為佢前度男朋友喺婚禮當日打電話騷擾佢嘅女，企圖阻撓婚事。大生愛女情切，所以咪派人去勸喻佢咯，純粹係逼不得已嘅。呢啲只係狡辯。咁你點樣解釋我當日俾人挾持去荒島嘅事啊？所謂挾持，可能係申請人同埋你製造出嚟嘅煙幕咧，
你哋做一場大龍鳳，目的咧就係申請人三心兩意想悔婚，翻去你身邊，又怕到道德嘅譴責，所以咪串一個古仔出嚟，申請婚姻無效咯。你作古仔都幾叻，你要知道誣衊一個律師係好嚴重嘅指控，你唔好喺度作得就作。我當然知道啦，法庭係講證據噶嘛，你估鬥講古仔咩？喺民事案裏邊舉證嘅責任喺申請方，申請方如果一口咬定話係俾人脅迫嘅，請你攞出真憑實據，唔好用啲間接嘅表象，然之後串埋一個古仔，加埋一啲法律嘅技巧，迫使我嘅當事人去接受你婚姻無效。欣，你果然係我戴德仁個女啊嚇！你比你阿哥越嚟越似我。你阿哥有啲咩不滿咧？最多係收喺個心度，頂籠就去自首坐監。你就唔同啦，你嘢嘢都頂到我行晒，仲想搞到爹哋坐監。係你逼我㗎，你揾個中式幸福嚟做交易，亦都係搞我啲朋友。你再唔收數嘅話，我就要利用你下半生嘅安穩嚟做代價。Good。虎父無犬女，你越嚟越似我啦。爹哋啊，你真係仲當我係女嘅？你收手啦，好唔好？我真係唔想我哋一家人要互相中傷。好，梗係好啦。只要你肯撤銷申請婚姻無效，乖乖地返 Aiden 身邊，安安分分做佢嘅情太，咁以前啲唔開心嘢，爹哋咪可以當粉筆字咁抹咗佢咯。做爹哋嘅最開心都係睇到自己嘅女嫁得好啫嘛。即係仲係不知悔改啦！既然係咁，我都唔會撤銷申請。場官司我哋打到底。你究竟仲想點啊？你仲有賭本咩？你已經蘇晒兄晒冷㗎啦！欣啊，其實你唔需要怕輸俾爹哋㗎，因為就算你輸咗啊，爹哋永遠都係你後盾嚟㗎。到時你咪翻爹哋身邊，做翻個乖乖女咯。所以你錫嘅仔女嘅方式就永遠操控佢哋一切咯。既然講極你都唔明，我哋就鬥到底啦。點解要幫到 Yannis？ 最緊要揾到實證。點揾啊？嗰條帶我做嘢，好乾淨㗎，次次都冇手尾留低嘅。睇 CCTV 啦。醒喎！上次阿廖鼎佢哋派咗人嚟搞事啊嘛。咁話唔定綁架盲協嗰個人就會喺度揾到佢，就有機會轉過做污點證人啦。乜你哋見過勁我走班人咩？冇啊，但你聽過聲啊嘛。得你啲聽覺同嗅覺咁勁嘅啫，你記唔記得有邊個有啲咩特徵㗎？我記得箍我頸嗰個人手上面戴住條皮做嘅手帶，同埋上面有粒窩釘嘅。係佢啊！我記得佢叫窩釘，佢呢排好行，專賣白粉。啱啱睇到窩釘收埋咗包粉喺外套入面，而家仲跟緊佢。好啊，睇下佢帶包粉去邊度散貨，記得拍片先可以捉到佢同腳。收到。唔係諗住喺我哋個場度散貨啊嘛？蓮姐，佢上咗我哋嗰度，佢咁夠膽踩我哋個場，又要捉住佢打鑊金。唔好咁衝動，睇定啲先。OK。係咪廖鼎派你嚟，把包白粉喺度，再 call 警察嚟，諗住試下癲姐鑊下番薯？你慳啲啊！我唔會爆開口㗎。口硬啊嘛！由你將包粉拎嚟就包到你將包粉擺入個廁所度，成個過程拍低晒，將條片擺上庭，你洗定嘅8月15有排你坐。聽啊！除非等轉咗呢個污點證人，幫我哋指證下戴德仁，揾下廖鼎，挾持阿盲俠，逼阿 Yannis 簽字啦，咁啊仲有得傾。唔使講咁多廢話。
出嚟行，最有嗰個意字。我哋做細，如果隨時入冊，點都唔會做厭仔。窩釘啊，當窩你幾長？睇你口咬，俾我拳頭啊！阿龍，我最中意啲有義氣嘅人㗎啦，放佢走。好，放佢走。真係放。喂，你硬晒腳擺晒 pose 咁算點先？又唔話俾我聽啊，諗住。你個朗拿甸奴，好啦！你話你條僆阿窩釘攞包粉去扇嗰隻癲雞，俾嗰隻癲雞捉到正，佢仲可以冇穿冇爛咁行翻出嚟。的確係咁，的確係咁。好心你用腦諗下嘢啦。如果真係咁啊，嗰個癲雞唔容咗窩釘佢，仲咁順攤放佢走，嗱，一係就佢哋兩個暗啞底傾掂數，窩釘諗住轉做污點證人，只正係我叫你去夾走條盲仔，唔係啩？之前走緊條數唔清唔楚，我都懷疑有古怪。呢個窩釘唔係真係出賣我，仆街仔，仲夠膽翻嚟呃我啊！就算今次拆裝救鑊唔成功，都係冇咗包粉啫，唔使俾咁多錢我。呢筆係安家費，快快脆脆搞掂佢，千祈唔好有手尾啊！而家好早眼瞓啊！仲未習慣咁早起身同我跑山？唔使講，有排都未慣。我真係冇你啲鐵人咁好精力。等我仲諗住咧，同你飲杯嘢先送你翻去添。有酒精又唔同喎。想去邊度飲啊？你冇嘢嘛？你冇有事啊？邊姐，邊姐，邊姐，頂住啊！姐啊！走啊！走啊！望住我唔好瞓，唔好瞓啊！癲姐，唔好有事，癲姐。大望住我，唔好瞓啊！走啊！你中咗刀啊！停住，你頂住啊！心機唔可以少咗你噶喂！頂住，你死咗個樣會好難睇㗎，一啲都唔似張文。我人走。記住同我打贏官司啊！頂住，走啦，翻轉吧，翻轉。癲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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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癲啦，癲姐。
得一套碗筷。死毒 L！ 你冇大律師做噶咯喎，退咗一份。乜盒？嫁你出去啊！我記得張曼玉個樣棚牙有少少漏風，你知啊？冇瞓啊！姐姐。如果唔係我，天姐就唔會。我真係唔係想件事搞成咁㗎。癲姐為咗救我，連條命都唔要。嗰個廖鼎，我跟咗佢咁多年，佢問都唔問我，就當我嫌仔要冧我。我應承你哋，為咗癲姐，我會出庭爆晒大德人同埋廖鼎啲衰嘢出嚟㗎。為咗癲佬，我哋係唔可以放棄嘅。可唔可以停一停車？你咪諗緊大天恩申請婚姻無效單 case 啊？我諗你身為暫委法官，應該好清楚，我哋唔適合談論呢個話題。呢就當我用朋友身份同你講呢番説話。有啲嘢唔提，唔代表冇發生，更加唔等於視而不見。尋晚竟然有人想斬死個證人，對方點可以咁做？我諗你心知肚明。我只會就住我法律觀點、證據同埋技巧去為我答辯入邊，其他嘅嘢唔喺我工作範疇裏邊。尋晚你親眼見到有人想殺人滅口啊！你冇理由唔知邊個心虛理虧啊！唔通你真係可以淨係打官司而唔理真相嘅咩？夠啦！我諗我哋講嘅嘢已經超越咗朋友嘅範圍。係唔使我講，你都知我想講乜。我淨係希望你可以做翻有良知嘅律師。我真係好想知道，你係咪喺我接呢單 case 之後先答應同我約會？我真係唔希望你好似上次咁樣，為咗幫 Hookman 而影響個客檢。原來你以為我係幫 Hookman 先同你約會？咁如果好似你咁諗啊，我為咗影響你先同你約會，你係咪會有 hard feeling？咁將心比己。如果大德人真係利用個女嘅感情同婚姻嚟做利益交換，佢女知道嘅話會有幾難受？個黑 feeling 會比你大幾多倍啊？你做咁多嘢都係想影響我啫係嘛？如果我同你講，我從來都冇咁嘅意圖，你信唔信我？我每朝5點鐘同你晨運都係一種付出嚟㗎。如果你覺得我係同你計算嘅話，我真係冇辦法同你升得到。Never。我知要毀咗你嘅條件，要鋤死證人好簡單，但係你咪要揞住良心咁做，你自己可以選擇。Yannis 嗰邊已經揾咗當日有份綁架文新合嘅古惑仔上庭。如果喺庭上邊對你有一啲不利嘅指證，唔好話 Yannis 嘅申請好大機會會批，你都一身蟻嘅。你唔好講笑啦！古惑仔講幾句嘢會難到你咩？本來係嘅，不過如果有人揾黑社會去殺人滅口，仲喺文新合面前斬到佢師爺瞓街金羊，我真係幫你唔到啦。你講真㗎？你真係幫唔到我？你搞亂咗個局啊嘛！你咪諗翻啲補救措施咯。唔想輸係要付出㗎。咁又唔使講到好似你淨識叫埋對手，乜都唔做咁嘅。嗱，你係偉大壯，你未打輸過一場官司㗎，唔通你甘心衰喺個盲仔手上？要維護我嘅聲譽咧，仲有好多方法嘅。不過如果你輸咗呢場官司咧，你同程太個注資協議就作廢咯。你公司亦都要面臨清盤嘅。咁你想我同我女鬥到咩地步啫？係，今次天恩係5億啊！但係我心啊，始終係錫佢噶，我唔想同我女搞到翻唔到轉頭啊！明㗎，你當啲仔女如珠如寶，做咩都為咗佢哋啊嘛。不過如果你堅信 Yannis 係應該嫁俾 Aiden，而又唔想犧牲咗你20幾年經營嘅心血，
咁你就要諗啲方法令自己必贏咯。講到底，呢場官司係你同 Yannis 嘅博弈，下一步棋應該點行？想贏想輸，你自己揀。不過最好唔好俾我見到你做啲非法手段。一陣我哋會傳召廖鼎出庭作證，如無意外。你個女唔想見到你啊！走啊！欣啊，爹哋有嘢想同你講啊！閂翻道門先，入翻嚟。欣啊，喂，你聽爹哋講啊！爹哋講完就走噶啦。俾佢入嚟，睇下佢有咩講。呢度係法庭，佢做唔到啲咩嘅。欣啊，爹哋諗咗成晚，知道係爹哋唔啱，就算爹哋啊做咁多嘢都係為你好，我都唔應該咁自把自為噶。唔使理佢，戲嚟嘅。爹哋知道今次我傷得你好深，係爹哋用錯方法去愛錫你啊，先會搞到你咁嬲啊！你會知錯嘅咩？你知錯嘅就唔會一而再、再而三咁樣傷害我啲朋友啦。爹哋知啊，爹哋知啊，今次搞成咁樣，爹哋應該負責任㗎。如果你肯原諒我嘅話，爹哋咩都肯做。但係如果你肯原諒爹哋嘅話，爹哋做咩都可以。爹哋寧願死都唔會坐監㗎。爹哋，爹哋，佢兩個都插自己。爹哋，爹哋。都我還俾呢啲朋友啊！郭伯姐啊！爹哋，爹哋，我唔會俾你有事噶。咩事啊 ？Yannis，我唔要個證人上庭啊！我輸得起個官司，都輸唔起爹哋條命噶。爹哋啊！爹哋，許狀，我當事人情緒太過激動，佢唔適合出庭作證。我要求申請將單 case 押後再審。我唔同意喎，我都唔同意，就係越推越耐先會搞成咁。無論如何，今日嘅結果。法官閣下，本人作為答辯人程立橋代表律師，因為同當事人就本案唔能夠得到共識，所以決定辭去答辯人代表律師一職。答辯人需唔需要俾時間你去揾嗰個代表律師？唔需要啦，法官閣下，我選擇自己答辯。光線中唯獨一點，即使就在你面前，閃啊閃，偏偏不知不見。很勇敢還是瘋癲，今天在你的面前，同情或懷念，彷彿只差一線。如霧和炊煙，浮雲偏偏蒙着視線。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。隨着日子消逝，曾經封閉，情節已開。